秀選第一回啊，得獎歌曲，阿 Fred 究竟係邊一首歌攞獎嘅咧？犀利啦 ！OK， 好到呢邊啦 ，OK， 嗱，大家放低手先。喂，3、2、1，喺呢度。我永士，啱啱？啱。啱嘅。好，第二題啦。好。究竟阿 Fred 喺邊度出世嘅咧？係阿媽嗰度。靚仔啊，就係呢啲係啦。邊個地方出世嘅咧？醫院嘅。邊個國家出世嘅咧？好。佢嗌到咁大聲，我唔過去，我都對唔住自己啦。Vancouver，叫唔叫 R 音啊 Vancouver。好 ，That's right，咁樣好啦。呢一題，阿 Fred 你問啊，幫我第六題。阿 Fred 幾歲就考國術教練執照嘅咧？哇！呢個咧係 more difficult 㗎嚇。difficult。OK 好啦，亦都係啦。不如阿 Fred 你數3、2、1，你揀一個 fans 啦好嘛？好難喎呢個。1、2、3，真係好難嚇。男仔啊！男仔 ，OK 好，等我跑過嚟先。好。男仔，嗱要識答啊嚇。嗱，阿 Fred 一出世就好好打嘅，但係幾多歲考到呢個國術教練牌照咧15歲。係正確嘅。哇！15歲就已經咧考教練牌喎。係啊，好歲開始學。咁就已經可以真係教人嗰種嚟嘅。係啊，佢係國際武術認可嘅，所以可以。哦，係師傅。唔記得晒嘅。阿頭，你行過少少，我驚佢咧啲雄風震親你啊！知道雄風係啦，冇錯。好嘢，我最中意雄風。其實咧，阿 Fred 咧，你有幾高啊？阿 Fred 有幾高 ？OK 好啦，阿 Fred 又係數3、2、1，跟住揀一個 fans 咯喎。好，係1、2、3。等等。咦 BB 女。 BB 女，我哋先。BB 女，係啦。阿 Fred 有幾高啊？嗱，我俾啲提示你，你話好高就得㗎啦。3、2、1，阿 Fred 有幾高啊？咪就係好高咯。係真係好高。可以 model 咁高可以。係啊。好高膽啦。絕對有嘅。好，跟住呢條咧就係咁樣嘅。阿 Fred 嘅瞓覺姿勢究竟係點樣樣嘅咧？有答案揀嘅係咪呢？係啊，係平瞓嘅，係側瞓嘅，定係中意攬住啲嘢瞓嘅咧？嗱，要睇 fans 你平時對阿 Fred 熟悉嘅程度啦。OK 好啦，嗱3、2、1，邊個係靚仔咧？我過去啦。喂，3、2、1。係，話俾你聽，聽清嗰條問題喎，係阿 Fred 平時瞓覺個睡姿，唔係你幻想同阿 Fred 瞓覺個睡姿。OK 好冇？係3、2、1。佢咁好人一定係攬住瞓嘅，攬住啲嘢瞓嘅。咁你覺得佢攬住啲咩瞓咧？佢中意嘅嘢，佢中意嘅嘢。攬住媽咪瞓嘅狗仔啦，狗仔啦，睡枕啦，你想唔想佢攬住你瞓啊？唔需要。聽歌就得㗎啦。係 Fred 幾理性。係啊。哇！我哋啲 friend 好理性嘅。和平理性啊嘛，呢啲就係。好。啱唔啱咧？恭喜曬呢位 fans。係啱嘅。係，你攬住咩瞓咧？攬住阿 Riley 仔嘅。哇！又啱喎。好啦，呢一題咧就又要問阿 Fred 啦。阿 Fred 咧，你中意食邊種味嘅 ice cream 雪糕咧？好啦，阿 Fred 你揀一個 fans 啦。嗱，全場朋友啊，數3聲你嗌鄭俊弘啦，好唔好啊？嗌鄭俊弘。好簡單啦，係嘛？好。OK，3、2、1。喂，唔好齊喎。喂，3、2、1。好舒服啊！哇！我見到 Beyond 係拉得最長嘅。係啊 ，Beyond。哦 ，Beyond 喺邊 ？Beyond 係。Beyond 係。係。咩味啊？咩味？答咗先。知咩味？嗱，唔可以答好味，你唔可以答好味㗎。咩味都中意。辣味。辣味嘅雪糕。你食啊？係咪啊？呢個飆晒汗，呢位 fans 好緊張啊！係。
有 choice 喎。有 choice。 multiple choice。 Yes。 OK A vanilla，B strawberry，C chocolate 啦。 OK。咩三色雪糕咯？咁即係其實買一盒就得㗎喎。咁啊，你講係啦 ，vanilla 啦，strawberry 同 chocolate 啦。有三色。下一個。哦，唔好意思啊 ，Bill。OK， 好啦，都係呢邊啦。OK， 3、2、1，深色定淺色㗎 ？OK， 呢位朋友。朱古力，朱古力。真係唔係。哎呀！咁樣我要照顧下嗰邊啊。OK， 好，3、2、1，係咩色咧？Vanilla。 Sorry。